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合桃蝦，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你好，我係戀意廚房嘅大叔。因為都係個鏡頭問題，我未嚟到新鏡頭，所以呢，你就未見到我樣住。但係唔緊要，餸都一樣咁煮嘅啫。嗱，今次呢，我就會教整一樣香港可能而家已經好少人會嗌嘅餸，但係呢，其實以前婚宴啊各樣呢都會食到。喺美國呢，好多中餐廳呢都有嘅合桃蝦。咁其實合桃蝦就係用蜜糖去整嘅汁，同埋你嗰個合桃呢係用糖去炒過嘅。咁我就會話俾你聽有幾種做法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要整個蝦啦，合桃蝦。嗱，蝦呢，如果你買新鮮嘅呢，未去殼未挑腸嘅呢，你整嗰陣時呢要開大少少，咁佢呢，有人炸起嚟呢就會圓卜碌大啲。嗱，我呢啲呢就雪藏，佢已經幫我挑咗腸嘅，所以佢係開到都比較大㗎啦已經。嗱，咁就落少少鹽啦。咁去醃一醃佢，有一陣底味嘅。咁啊之後咧就要攞一隻蛋嘅蛋白就擺落去個蝦嗰度，咁一齊咧就會滑啲嘅。嗱，而家整個炸漿。嗱，炸漿咧有兩種做法嘅，一種咧就好方便，就咁生粉，飲生粉薄薄地一層，咁就攞去炸。但係咧佢因為一陣要有個汁咧。甜甜地嘅汁喺上面啊！你一整咗啲汁咧，佢就會比較腍，就冇咁好食，但係就方便咯。嗱，我呢個炸漿咧就用中筋麵粉啦，跟住咧就要落少少生粉啦，跟住同埋呢個 baking powder 啦，跟住咧就要落隻蛋嘅。蛋咧佢就係蛋黃落呢邊嗱，所以一隻蛋就啱啱好嘅，蛋白就落啲蝦度，蛋黃咧就擺落個炸漿度。咁就啱啱好，咁之後咧就要落翻少少油，咁呢一度咧我就會用菜油。咁咧如果有橄欖油咧就會有啲味，除非你用呢個牛油果油，咁就會冇味嘅。咁如果唔係咧菜油都因為佢少少嘅，因為佢要佢落少少油去黏啲咧，咁跟住佢可以將到嗰個蝦同埋會一陣炸起上嚟咧會更加好食噶。咁之後呢，你就落啦7至8湯匙嘅水，咁我就會先落7湯匙就去攪嘅。咁落完呢，去攪咧，若果佢太結呢，你就落多一湯匙就應該好夠啦，就唔好太稀，有少少漿漿地咁。又冇太結喎，即係啱啱你見我咧一拎起上嚟咧，佢會慢慢自己流翻落去嗰個碗度咧，咁就啱啱好啦。你唔好話一拉上嚟佢成條水柱，跟住好黏咁咧，就太過，就要落多少少水啦。嗱，炸咧就一樣嘅，一陣咧啲蝦擺咗落去飲咗漿之後咧就炸，用中火炸。炸完晒咧，就拎翻起佢，跟住就較大火就翻炸。嗱，我哋而家整咗合桃先。嗱，合桃有兩個做法嘅。我呢隻咧就健康啲，但係咧就冇咁靚啦，黃糖。跟住咧就落去同嗰個合桃一齊去咁樣炒嘅，就唔使落油噶啦。咁樣炒完咧，佢都好脆，因為佢個糖凍咗之後，佢結咗喺個面咧，你都會食到好脆。但係咧，佢就冇咁香。另外一種做法咧就係攞啲合桃去炸。你炸蝦嘅油咧，之前咧就用中細火去炸咗啲合桃，跟住咧就將啲砂糖溝咗少少熱水，跟住就浸啲合桃落去攪，跟住就拎上嚟傾乾佢。咁佢面嗰度咧就會撈咗一陣係白糖嘅。咁但係嗰種咧就因為好油，因為本身合桃已經油，你再加咁樣咧就非常之油。我就好少會再去炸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咧，你可以炸。嗱，
跟住而家咧就整個漿一陣係炸完啲蝦之後咧就撈埋一齊嘅。嗱，呢個咧就有蛋黃醬啦，跟住煉奶啦、蜜糖啦，跟住就將佢撈埋。嗱，因為我有小朋友咧就麻麻地中意落檸檬酸酸地，但係如果你大人食咧，你可以落少少檸檬汁一茶匙咯嚇。所以你如果冇咁啱冇檸檬喺度，我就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唔落都冇所謂嘅嚇。係因為你落少少檸檬咧，一陣個蝦即係撈完埋落個蝦度會好夾啫。但係你冇咧都唔緊要，你會睇到成個咧有少少甜甜酸酸，甜甜酸酸。佢呢種咧嚇，你小朋友咧就一定中意食嘅，仲要啖啖蝦肉。大人咧你就咁食又得，餸飯又得嚇。你整完咧一陣咧，你會見到我咧就好大頭蝦，就唔記得揾啲生菜切絲鋪底。到我整好晒咧，影咗相我先醒起啊，生菜攞咗出嚟，但係就唔記得擺嚇。記住試味啊，就唔好太甜嚇。如果太甜咧，就嗰個蛋黃醬就落翻多少少。嗱，而家就將啲蝦擺落去攪，同埋啲蛋漿一齊炸漿。我條脷打結嗱，落去個鑊嗰陣時咧，就唔好落太多，一隻落。跟住咧就唔好攪佢，落咗落去咧，由佢等一陣先，因為等佢個炸漿咧炸到有少少成型之後，你先去攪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喺度攪嚟攪去咧，佢就會啲蝦會黐埋一齊嘅。咁你就唔好心急，譬如好似我呢個兜咧，大概落到12隻咧就啱啱好啦。咁如果有多咧，咁就下一輪你唔使驚㗎，因為你落完去炸，拎上嚟揾個廚房紙墊住，擎少少油，跟住你如果要炸第二輪，炸埋其他你就炸晒全部嘢之後，拎起上嚟，個油較翻去大火，將佢變高溫，大概變大火要180到190左右啦嚇。而家大概85、86嘅啫嚇，中火。咁你抌落去第二次炸咧，一來佢會更加香，更加脆；二來咧，你係將你而家咁慢火炸咧，逼翻佢啲油出嚟啊！所以一定要炸兩輪。炸嘢咧，如果你第一次你要用中火炸，唔係大火咧，你一定要翻炸嘅。嗱，有一陣有一個好重要個步驟，嗱，你睇下有佢炸一輪之後，你先去慢慢攤翻開佢，佢冇問題，唔會點，因為你唔係一次過落啊嘛，你一隻落，佢有時間嘅差距咧，佢有啲已經開始有少少，所以唔會點黐，盡量就唔好喐佢一開頭到你炸咗佢20零30秒之後，你先去反咧，或者喐佢咧就 OK 噶啦嗱。最尾咧，你拎大火翻炸之後咧，你拎上嚟啲蝦逐隻夾上嚟，或者你攞個撈去撈起佢嗰陣時，千祈唔好熄火，因為你如果翻炸第二次咧，你熄咗火先拎佢咧，你唔係逼啲油出嚟，你去吸啲油啊，咁啲蝦咧會好油噶。所以咧嗱，見我而家攞起嚟咧，第二次你攞翻炸之後攞起嚟嗰啲咧，你千祈唔好熄火，個火要有佢喺度，到拎晒全部啦，你之後先嚟熄火嘅嗱。而家啲火已經係開咗大火一陣啦，跟住已經夠熱，你睇一抌落去咧，完全唔同啊！即刻噼哩啪啦滾啊，佢係逼翻啲油出嚟。呢一個步驟好緊要。如果你唔係咧，你一陣再淋嗰啲蛋黃醬啊、啲煉奶啊、蜜糖嗰啲咧，好流嘅，因為佢好油嘅話。嗱，你而家睇下已經又乾又脆嚇，跟住咧你就撈落蛋黃。嗱，我今次咧因為要俾你睇咧，就用一玻璃兜。其實咧，如果有嗰啲不鏽鋼兜啊嗰啲咧，會用嗰啲兜咧喺入面反佢。咁會好過用匙羹去刮，因為我用匙羹去兜佢咧，嗰個皮有可能會俾我整爛嘅。你睇我嗰個video 開頭嗰陣時咧，你會見到個蝦咧有少少個皮啊甩咗少少嘅。
咁就盡量就唔好揾個匙羹，就攞個不鏽鋼兜啊，或者兜你唔怕喺度拋，怕係將啲蝦喺入面拋反。如果而家呢個咯，你攞嗰個生菜切絲咧，墊底咧，正啊！因為佢嗰個汁甜甜地，你好似沙律醬咁，你連嗰啲生菜絲咧都可以食㗎。我咧就傻傻地唔記得咗嚇，咁咧嗱，跟住咧啲合桃就擺面，就係咁簡單嗱。我整到，你哋一定整到啦嗱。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 GS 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我希望我下次 GS 嘅時候見到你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